煲仔飯食，15分鐘有得食㗎啦。咁啊，朝頭早梗係冇嘅嚇，咁咧你係等職員姐姐幫你處理好個瀨飯，佢哋都係會有豬油渣，但係就唔係好細粒嘅。Hello， 各位觀眾早晨，而家朝頭早，哇，做7點半啫。咁啊，今日嘅影片咧，又係繼續帶大家去食早餐嘅。同之前一樣啦。點解之前成日帶大家去食早餐咧？其實就係避開落雨嘅啫。呢場雨真係刺激啊！之前打颱風蝴蝶，咁咧諗住星期日佢會走晒啦。確實星期日晏晝咧，父親節嗰日晏晝咧都幾好天氣嘅，後尾又落。因為先知道原來有冷空氣啊！而家幾時啊？6月中咯，仲有冷空氣。今年啲天氣幾反常嘅。朝頭早返工時間，既然趁住今日唔算太熱，我哋去食瀨粉啊！前邊零記瀨粉。咁我面前呢度咧就中山八路，先頭地鐵站出嚟，中山八路 A 出口，即係第一個啊！大家記住啦。咁大家以後如果返到嚟廣州遊玩嘅，你肯定係一係就坐大巴，一係就坐高鐵。香港觀眾嚇，咁呢度咧有一樣唔好，就係無論呢上邊呢兩種方式咧，其實過嚟中山八地鐵站都唔算話勁方便嘅，點你都要轉一次車㗎。係啊，咁啊，但係好處咧就係第一呢度啊夠晒生活氣息。另外啊，前邊啲酒店咧，亦都係好便宜的，有地道嘅風味啦。譬如喺呢度行入去係南岸村啊，即係附近嘅酒店咧，譬如話我哋經常講嘅麗峰啦，230蚊，咁喺嗰度行入去嘅。又或者下邊呢一個希岸酒店啦，315蚊，咁喺前邊行前少少嘅。再嚟仲有漢庭呢個，佢裏邊唔算話太大，但係咧企理理、四正正，好骨子嘅。咁啊，242蚊，都係喺前邊嘅啫。好處咧就係呢度咧，其實啱啱喺兩個地鐵站中間，又或者你即使去再西關，如果你識路嘅話，唔係太難行，而且路上行起身咧都幾好嘅嚇。咁我嘅推薦就係，如果你譬如話住翻華夏落車嗰啲咁唔想行咁遠喎，咁啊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你話我住華夏都想過嚟呢邊感受一下唔同嘅感覺咧，咁啊打架車過嚟唔係好麻煩嘅啫嚇。唔似話喺香港，譬如話你過個海啊收你100幾蚊，唔需要。喺廣州打車係好平，因為全部集中埋一齊。前邊咁大家睇唔睇到漢庭酒店？咁如果大家又經常睇我哋嘅影片都知道嘅。繼續往前行咧，其實已經可以去到陳家祠嘅啦。就算你用行咧，都唔係好吃力嘅啫。又或者楊濤廣場啦，嗱，好似面前呢路咁，唔好行咁出嘅電雞唔會撞到你嘅。又或者喺前邊往右轉咧，就係半塘村，即係我哋上次咧去睇龍舟嗰度啊，正啊！我哋去食早餐，呢度住咧早餐啊多啊。首先你可以有平價嘅飲茶啦。我試過啦，唔算太好嘅，好老實講，不過平啦。又或者咧，你喜歡嘅咧，仲有我哋華輝拉腸啦，有煲仔飯食，15分鐘有得食㗎啦。咁啊，朝頭早梗係冇嘅嚇。咁朝頭早係食腸粉同埋粥咯。好似呢啲咁樣，其實佢唔貴嘅。大家睇唔睇到對面有部雙層巴士？睇唔睇到？嗱，107巴士，咁佢咧係會停車㗎嚇，就唔使一定喺總站上車嘅，而且平啊2蚊咁大把啫。咁佢呢種係冇旅遊推薦嘅，即係唔會話一路行啊同你講呢條叫咩路，你可以自己睇咯，揸住手提電話地圖。大家記住啊，2蚊，係啊2蚊。咁你可以一路坐喺中山八，即係先頭我哋出嚟嗰度啦，一路去，咁啊去到珠江新城嘅，好正啊！坐2樓係咪？沿住中山路一路去，中山八路一路數到中山一路，然之後轉過去珠江新城咯。咁啊，至於我哋咧
就喺呢度行過去啦。咁啊寧記奶粉咧就喺斜對面嘅。先頭我所講嘅希岸酒店就喺呢度啦。咁啊住呢度嘅好處咧，租少少出嚟，咁啊睇下啲小學生返學，因為我已經不止一次講過㗎。其實我哋去旅行咧係好多時候啊，去啲大城市都係想睇下呢種情景。啲同學仔返學，佢平時係點樣生活嘅？啲當地人返工係咩樣嘅？其實我哋係想睇呢啲嘅。多新奇嘅嘢你又唔知喎，咁啊睇見點解會架單車會喺度開始插電嘅咧嚇？你咪慢慢睇，慢慢理解咁就得㗎啦。甚至乎如果你一時興起，你仲可以喺對面報旅行社報團 ，OK。咁但係呢啲旅行團咧，呢啲旅行社咧就唔算話最好嗰幾間嚟嘅。不過其實我可以同大家講，都係賣團嘅啫嚇。呢個字聽起身唔好聽，其實全部都係咁嘅。只有極個別一兩個大嘅旅行社咧係唔會賣團，因為佢自己都收夠客源啦，咁解嘅。都係賣嘅嚇，尤其去到當地。再嚟仲有超市啦，你可以買啲水果食啦。如果喺廣州遊玩時間比較長嘅話，咁寧記奶粉咧就喺前邊左手邊嘅。先頭我喺對面馬路行，而家過咗嚟嗰個位置係想俾大家睇下，就係仁威廟。咁仁威廟據說咧，佢嘅文昌拜文昌即係讀書嗰啲好靚嘅。咁好多人善信專門就過嚟祈下福睇下小朋友讀書能唔能夠好啲咁嘅。咁至於呢度排緊隊咧，就係啲同學仔返學嘅啫。呢個西關外國語學校應該係中學嚟㗎啩？sorry， 小學。條路咧其實都仲有不少美食，除咗我向大家推薦嘅寧記奶粉表示呢一個咁，其實都係唔錯，不過可能未開門。推薦大家一個終極嘅玩法啦！你喺度買兜奶粉，奶粉佢可以俾你打包帶入去公園食㗎，一路划艇仔喺度食非常之好。因為我哋試過買一啲馬蹄爽鹹煎餅炸魚皮咁樣，一路划住艇仔一路食，嗰個幾好。秋天先嚇，寧記奶粉就喺前邊啦，唔通未開門？點解冇人嘅咧？意思係有睇錯，就喺呢度啦。本地人又喜歡，遊客也中意嘅。個早餐就到咗啦，就係呢一個，呢個係6蚊奶粉11蚊，呢個咧係細奶粉，咁你可以要大嘅係14蚊。咁必食㗎，嚟到寧記呢度，咁除非你係日日食嗰種，就唔使食。如果都作為一個遊客咧，我強烈推薦大家用呢一個組合。呢個組合咧係炸魚皮，嗰個炸魚皮係特別脆、特別薄㗎，好與眾不同嘅。咁朝頭早就更好添啦第二個就係呢個奶粉，如果你唔食得辣嘅，啲鹹粒唔好落。咁但係咧，如果但凡你食得少少嘅，強烈建議落，因為好精彩嘅。個鹹粒咧就係整個奶粉嘅精華。咁講下咩係奶粉先啦。其實省城嘅奶粉咧係獨樹一幟嘅，係同其他地方唔同嘅。其他地方嘅奶粉咧，其實就有少少似桂林米粉，譬如中山最出名嘅東莞啦其實似我哋成日叫開嘅桂林米粉，做法都係一樣。咁即係都係用一種器具將佢米粉壓出嚟。咁但係省城呢度咧就係更加嘅糊狀嘅，佢哋咧係會用一啲米粉咁樣壓出嚟，更加糊狀嘅，而且據說咧仲要係寧記佢哋呢度改良過㗎。喺好細個時候，我已經有食奶粉嘅習慣㗎啦。當時我記得3、4歲到啦咁咧當時又冇咁多鋪頭嘅，但係咧開始嘅廣州經濟好啊嘛，開始咧就會有啲個體戶咁個體戶即係咩咧？即係私人去做老闆，就唔再入國企做㗎啦。咁佢哋咧就會做啲小食店，其中一個咧喺大南路，我哋細個住大南路上邊賣花嗰幾個位置咧，有一檔做咗好多年啦，就係做奶粉嘅。
個就係咁樣樣噶啦，就係我面前咁樣樣，一樣會有鹹粒，一樣會有少少糊狀嘅。咁但係咧，靈記呢度咧有少少唔同，又或者各有千秋啦嚇。個瀨粉嘅粉底係做得幾好，但係佢咧就欠缺咗其中一啲靈魂咧，就係豬油渣。佢同西華路第一樽嗰度比起身咧，就爭咗個豬油渣。不過就各有千秋，喺我心目中咧，兩間最好嘅，即係其實仲有第三間，不過我未食過。靈記呢度咧，佢會落更多嘅蝦米啊，食到有蝦米味嘅。第二咧，冬菇亦都有嘅，呢度見得到嘅。咁咧，你啊，因為佢好結㗎嘛，你就慢慢掃少少辣嗰啲鹹粒過嚟。咁一啖食落去之後咧，嗰啲湯底咧又會有鹹粒咧，又會有蝦米嘅味咧，少少辣啦，幾好嘅。再加埋呢個並唔係一個傳統嘅食法，係我自己諗出嚟嘅咋。傳統係唔會咁食嘅，通常啲炸魚皮都係配搭麵嘅。佢哋咧都係會有其他嘢食嘅，譬如豬腸粉啦，三醬豬腸粉也就係8蚊咁大把嘅啫。咁蔬菜啊、牛丸湯啊，各種都會有㗎。嗱，你買咗瀨粉之後咧，阿老闆娘就會俾個牌你，咁咧你就企喺呢個紫色衫呢個門會呢度，咁咧你就等職員姐姐幫你處理好個瀨粉。咁其實佢有一個缸度畢出嚟嘅啫，一早已經煮好咗㗎啦。咁然之後咧就喺右邊嗰度畢少少鹹粒，一樣係咁脆，而且仲有魚腥味添。不過我認為最好咧都係配搭翻雲吞麵啊、魚蛋粉啊嗰啲啊更完美啊！當你朝頭早起身咁過嚟食個瀨粉，咁同埋咧即係雖然話就話趁住個天冇咁熱就嚟食瀨粉，其實呢度有冷氣啊。不過咧大家見到個門面咁大咧，即係啲冷氣開到幾勁咧，其實都會熱嘅嚇。朝頭早嚟會好啲。佢嗰啲瀨粉咧有米味嘅，咁係用米做出嚟噶嘛，結嘅、糊狀嘅，而且呢啲咧你冇辦法預先做定嘅，全部都係手工貨。有做定賣嘅，但係咧佢嗰啲咧就會透明啲，冇咁好食嘅。呢個咧你睇下，佢係不透明嘅，咁講明啦，米嘅比例特別多，呢啲又唔擺得過夜嘅喎，做幾多賣幾多。賣唔晒咁就冇辦法啦，同埋個湯底都係好結嘅。因為80年代開始咧，廣州啊開始冇咁窮啦，其實70年代尾已經係開始係多咗啲嘢食，譬如有啲瀨粉啊，咁唔同嘅食法都會有。另外咧，佢哋都係會有豬油渣，但係就唔係好細粒嘅，大粒嘅。香嘅都係，但係就唔會有好脆嗰種感覺咯。我翻到嚟呢度，如果一個人啊食個瀨粉啦，要忍住手，唔好煮咁多嘢。又或者咧，如果你住幾日嘅咧，你可以輪住嚟食嘅。佢哋度啲牛腩麵都唔錯嘅。朝頭早食個醒神瀨粉幾好啊！午餐啲小朋友已經返晒學啦，咁阿爸阿媽咧就趁住呢個空閒嘅時間過嚟食個早餐。呢度就係靈記瀨粉啦。如果要識路嘅咧，仲可以行下呢啲橫街窄巷啊，欽州直街。如果我冇記錯，呢度係可以行得返晒道嘅。前邊亦係嘅啦，不過我哋唔行大路，因為咧想推薦呢間餐廳俾大家。呢間咧就係大名鼎鼎嘅香狂飯店啦。咁其實呢度唔係總店嚟嘅，呢度係分店嚟嘅啫。咁啊，米芝蓮連鎖式啊，車太人好嘢嚟啊！有機會翻到嚟，我覺得要試下。尤其大家如果唔喜歡食嗰啲雞，係你認為啊，唔好意思，我要咁講，你認為有啲生嘅咧，其實呢個就好嘅。米芝蓮廚師主理，咁喺內地係會叫米其林㗎嚇，始創於1989。因為我打算行文昌路啊，咁行前少少轉過去係㗎啦。大家有機會翻到嚟呢度多啲行下老城區。
大家睇唔睇到嗰塊路牌？呢啲路牌好啊，佢指到個大方向俾你，而唔係細細粒字。其實咧，佢係貨揸車嘅人嘅，咁啊行人當然都可以睇到啦嚇。龍津西路多寶路，咪嗰個方向咯。即係上星期我哋去食嗰啲絲坑粉啊，嗰啲日月蓮啊，呢啲全部喺晒前邊嘅嚇。大家如果唔喜歡食瀨粉啊，中意食艇仔粥，都可以試下呢一家。同埋呢一家咧，我哋會買佢嘅馬蹄爽飲嘅，呢度馬蹄爽，不過6蚊一杯。我都係傍晚過嚟比較多，好少朝頭早嚟，又或者朝頭早就匆匆而過，因為我飲茶啊嘛。係啊，今日就唔飲茶，就食瀨粉啊。斜對面就係荔灣湖公園，就係我先頭所講話。如果大家興之所至，咁你喺度買個瀨粉啊，甚至乎燒鵝髀都得㗎。咁就入去啊，一路划艇仔一路食係可以㗎嚇，唔違法㗎。冇法律規定唔俾咁做嘅。喺荔灣湖公園隔離嘅半溪酒家，再行遠少少咧，就係上次我哋睇龍船嗰個位置。今日我哋唔龍船啦，我哋行翻去市場嗰邊，轉過文昌路。我哋由文昌北路開始慢慢行。咁我哋而家行緊呢度係龍津西路啦，冇錯啦。咁其實行前少少咧，就係上次食嗰個絲坑粉嗰度，行前啲就係。你们好，首先向日日所有关心支持我们的贵朋友问好。早晨，同大家唔認得嘅，同大家講解一下。嗰度過去鳳園路嗰個唔係重點，重點係呢度。呢度咧，大家見唔見我哋上次端午節睇人爬完龍船之後咧，咪過嚟食飯嘅。個老婆仲喺度猶豫話：究竟食唔食好啊？睇多2間先啦。我話你真係千祈唔好諗，一定要早，就係呢度啦。19涌美食。咁啊，當時我哋食咗個白切雞，非常之好。咁啊，白切雞好係一回事啊，隔離仲不得之了嘅津津食館啊，喺呢度啦，好有趣㗎。咁佢哋咧長期都係要排隊嘅。如果你有時間早啲攞到上邊嗰幾個位咁樣坐住，就特別有風味㗎啦。另外，佢哋到夏天嘅時候咧，因為太過爆棚、太過多客人咧，咁佢會坐埋出外邊嘅。咁但係就冇冷氣點辦咧？唔使排隊喎，而且送支汽水添，幾好啊！津津菜館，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呢個我認為係翻到嚟龍津路係其中一間必食嘅，即係又係嗰句嘢，有冇以前咁好嘅？又係其實係會慢慢冇以前嗰種咁無與倫比嘅感覺嘅。咁但係其實都係唔差嘅嚇。啱食咧，真係覺得哇，點解會有咁好嘅餐廳嘅？咁啊慢慢食多咗咧，其實人都係咁嘅。尤其遊客多咗嘅時候咧，不過可以同大家講咧，都仲會有好多半塘村民啊，各種啊咁啊入去食嘅老街坊，真係要試下。仲有隔離信盞啦，以前啊三嬸香港人啊，有時翻嚟咧都會喺度買馬蹄粉。之前疫情嗰陣都同阿老闆傾過偈，佢話寄唔到落去咯，即係落去即香港啊嚇。而家應該可以嘅。邊呢條路就係我哋經常行嘅龍津路咯。一路往前行，其實咧就可以去得到斜少少，睇唔睇到有架車、有架巴士行緊出嚟嗰個位置咧？其實嗰度咧就係食絲坑粉嗰個位置嚟嘅，好近㗎啦。咁啊，再往前行少少咧，龍津路市場係咪好方便咧？朝頭早過嚟，別有一番風味嘅。龍津路仲有一個餐廳可以推薦俾大家，就係呢個津津麵館，食雲吞麵啦，都係。有機會翻嚟試下，因為點解咧？隔離明記小食店，即是絲坑粉啦嚇，就係呢度。但係咧，佢經常會放假嘅。咁你又有多個選擇㗎嘛？你可以嗰度唔啱咧，
就嚟呢度咁好啦。今日咁咧又放假啦，點解我知？因為上星期我嚟食嘅時候咧，佢有公告㗎嘛。係啊，成日放假啦。又嚟到文昌北路，咁文昌北路咧係連接龍津路嘅。咁其實咧喺呢個銀記後邊咧已經係龍津路市場嚟㗎啦。咁大家如果翻到嚟想試下腸粉咧，又可以嚟呢度試試佢。尤其如果你喺海外，你住個城市係有腸粉、有銀記腸粉嘅，可以一試。據說咧喺海外美國咧係唔好講海外嘅銀記腸粉咧係佢其中一個創始人過到嗰邊做啊。據說咁嗰邊係新派啲嘅，譬如話有粟米腸粉啦，諸如此類。咁啊廣州就冇嘅。如果大家要翻嚟銀記腸粉試下嘅話，呢間咧係至於文昌路咧，佢係位於呢個荔灣區嘅北部嚟㗎，南北走向啊。先頭咧我哋行嗰度咧就北啦。文昌北啦，如果一路去到文昌南咧，其實就已經係上下九步行街嗰度嚟㗎啦。呢度咧都係算係西關啊，呢個毋庸置疑㗎啦。有冇文昌橋啊？好似有㗎，不過咧就以前有，而家就已經冇咗㗎啦。西關嗰啲路又係咁窄嘅，附近有幾個地鐵站。第一個就係先頭我哋文昌北路嘅陳家祠地鐵站啦。咁如果你一路行到去南邊嘅話，咁啊好近咧，就係長壽路地鐵站嘅。咁其實咧，你可以理解得到咧，長壽路地鐵站與陳家祠地鐵站中間咧，其實就係文昌路，下邊就係地鐵站，不過歪少少，唔係呢個位咁解嘅啫。文昌北路、文昌路有啲乜嘢睇咧？譬如話紅木家私啦，係有好多紅木家私店嘅。喺廣州有2個地方可以揾得到，其中一個就係呢一度。咁啊，包括有修復㗎啦、售賣㗎啦。咁呢啲家私鋪咧，佢就唔會話你唔幫襯就借歪行過隔離就唔會嘅。大家咧都係買紅木家私唔係咁一睇就啱㗎，梗係要慢慢睇，可能睇好耐都唔啱。咁喺度係可以學到好多東西嘅。你問下師傅，同阿師傅傾下偈，師傅好願意同你傾偈嘅，唔會話唔傾啊，我唔講啊，冇咁嘅。咁佢話俾你聽點樣認下啲靚貨啦，點樣去認下嗰啲名色啊，定係成係清代嗰啲啦。唔知大家識唔識分嗱？我勉強識分啊。早幾日俾一位觀眾考我，佢又唔係惡意嘅，係絕對不是嘅，就考我。咁我嘅認知啊嚇，因為我爸爸好中意紅木嘅，大家有睇我影片知。通常明朝嗰啲咧，嗰啲木啊就會幼啲，因為嗰棵樹生出嚟其實需要時間嘅。咁冇咁多粗木去割到佢，切割到佢好薄嘅話，就唔應該係咁噶嘛。咁咧佢就會啲枝係幼啲，咁但係坐嗰個部位咧就通常咧就咁睇嘅，靚嘅咧就一塊木喎，好貴。咁啊冇咁靚，相對差少少咧就拼接。咁至於清朝嗰啲咧，就因為佢個版圖已經係越嚟越大啦，咁咧就可以見到會有啲玉石鑲喺上邊啦。咁玉石嘅上邊有啲畫啊，咁我哋係咁睇。對面呢啲咧全部都係嚟嘅，只不過人哋未開門啫。而家8點半，冇咁早㗎佢哋。如果你想好似我咁食完個早餐就過嚟睇啊，可能會有時會失望嘅。附近咧仲有一條路，不過而家咧就已經冇以前咁火爆，因為康王路嘅出現啊，就叫大河路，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其實行到路尾路中間咧，就會近嗰邊嘅嗰度，全部都係賣呢啲瓷器啊、字畫啊、舊酸枝家私啊咁樣嘅咯。咁有好多人咧，有啲無良商家就嗰啲人啊，啲老人家啊，後生嗰輩咧，好似我哋呢啲唔識啊，咁啊阿爺留落嚟嗰套咁啊爛鬼台凳，坐訂買咗佢啦，有人嚟收500蚊啊買咗，咁你就弊啦，係嘛？又重又盛，拎嚟拎去，個老婆話多2句啫，咁就買咗佢啦，咁你就笨啦，嗰啲無良商家咧就會咁樣咗你套好嘢去，可能
明朝就應該未必嘅，清就走唔甩㗎啦。另外咧，繼續往前行咧，仲有個天光墟，唔知而家收工未咧？又或者落雨收工，去睇下。我哋廣東啦，北方我唔知啊，因為未見過。廣東咧好中意啲紅木家私啊，有幾個原因。夠涼爽啊，因為佢啲木實啊，坐落去咧係好清涼嘅，即係嗰種透心涼嘅感覺咧，堪比啊開冷氣啊，真係，因為我屋企有啊。天光墟就喺呢度，好似收咗工喎，仲有少少心頭好就係咁揾㗎啦。最緊要你中意象啦，又有啲手串啦，或者啲蜆啊，咁今日唔算多人啊。一來嚟晏咗，二來落雨啊。就喺前邊呢個位置，冇錯，就喺呢度啦，全部都擺晒落去入邊，都幾多㗎喎。咁你就可以慢慢睇啦。買唔買係你嘅事嘅啫，睇下先至開心。其實最開心係睇，唔係買咯。考下自己嘅眼力。考下自己嘅定力，咁睇下呢個心理防線能唔能夠突破到咯。一帶咧主要就係紅木啦，同埋一啲小玩意啦嚇。但係如果行到近文昌南嘅時候咧，就會有更多玉石嘅咯。我俾一個選項，大家之前有觀眾問過我㗎啦。如果翻到嚟廣州想做啲簡單嘅理療啊、按摩啊、中醫嗰啲啊，有邊度好咧？正規啊，我講嗱，呢個公立醫院嚟嘅，公立醫院就正規，人哋啲老師係讀過㗎嚇。呢個荔灣區骨傷科醫院，譬如話可能有啲頸部啲肌肉緊啊、疼痛啊咁，都幾好嘅。即係我上去醫過嚟啦，已經。好負責任啲醫師，好負責嘅。無論從針灸啊，到理療按摩啊，都有嘅呢度。冇錯，就係呢度西關正骨，唔係佢個名嚟嘅。咁但係其實咧，佢係公立醫院嚟嘅。記住，荔灣區骨傷科醫院定係點樣認咧？你好容易嘅啫。上邊知廣州市荔灣區乜乜區乜乜區，咁後邊跟住醫院咧就係私人機構唔可以用呢啲名嘅。冇一個字用得啊！我用骨傷就得，醫院佢都未必用得㗎，係啊！佢前邊嗰幾個字係更加不可能㗎嚇。而且內地醫療，大家應該都有所聽聞，有醫唔醫得開係一回事啊！呢啲要睇醫師，睇你嘅病情，但係絕對唔會貴咯，尤其呢啲。遠少少啊！琴日我咪去睇牙科嘅，嗰度咧喺天河㗎。其實嗰個係私家醫院嚟㗎，咁幾乎可以講係廣州最好㗎啦。係啊，喺得嗰度租嚇，佢有好多分店嘅，咁有啲咧就醫師咧就梗係冇咁好嘅經驗，咁可能係會去得遠少少。但係咧天河咧嗰度係最核心地段旗艦店嚟嘅，咁咧係收得貴。但係咧好耐之前，我一次去覆診咧撞到一個觀眾喺加拿大多倫多翻嚟，佢話睇牙要去嗰度睇，係啊，點都平過喺外邊嘅。少講，我哋繼續行。咁文昌中路嘅呢度應該都算，同埋嗱，如果咧你要睇嗰啲玉石咧，其實呢度行過都得，不過人哋而家未開工嘅啫。亦都陸陸續續會有啲紅木家私鋪開門嘅。咁如果你係識嘅，你就去睇啦。其實就算係酸枝，據我所知都係分咗好多種嘅。又或者你唔酸枝，退而求其次，花梨咧，花梨又分好多種喎。據說好似黃花梨比酸枝還要貴嘅。咁啊，以前咧就國內都仲有嘅，而家冇晒，全部都係要去到緬甸啊、老撾啊嗰啲國家先，甚至乎仲要去到非洲。順便又可以睇下上邊啲舊屋，又睇下有冇人住，又或者以前你曾經喺呢度附近住過嘅，咁以前呢間屋係點咧？睇翻別有一番風味嘅。就算有時候而家我去翻阿婆細個帶我嗰度咧，睇翻啲舊屋咧，
都覺得感慨萬千，有好多都仲保留到。至於呢度呢度係仲係文昌北路嚟嘅，冇文昌中路嘅，係咪咧？哇！隻貓，呢間都係啊，米芝蓮3塊牌啊，睇佢都係幾隱世，得2張3張台嘅，有機會翻嚟試下。咁多間米芝蓮，呢間環境係最差嘅，應該係。啊，有冇再差過佢？大家話俾我聽。應該都冇啦。如果講面積細啦，同埋台啦，環境裝修應該最差佢。呢度咧耀華大街，咁啊行到文昌路咧，呢個又係唔可以錯過。不過我今日唔入去啦。裏邊會見到啲咩咧？好多嗰啲以前啊嗰啲名人嗰啲舊屋㗎，以前嗰啲有錢人達官貴人啦，有部分啦嚇，唔好講全部，係會住喺呢度嘅。包括好多粵劇名伶啊都有嘅，甚至乎咧有一位粵劇名伶咧係同我同鄉嘅，係我哋啲不是嘅長輩嚟嘅，其實都喺度，好似就係門口嗰間。冇記錯嘅話嚇，呢位粵劇名伶咧，佢自己出唔出名係一回事，佢女係好勁，係香港金像獎應該係第一位嘅最佳女主角，好勁。有好多都喺度翻新工程中啊，好似前邊呢度咁，第日整靚咗，整包啲騎樓啦，可能。過咗耀華大街之後咧，開始啊，嗰啲鋪頭咧就會變成珠寶啊，打金啊嗰啲鋪頭啊，前邊都係會有好多㗎。前邊呢條路咧就係長壽東路，咁都有幾間米芝蓮嘅。我哋唔行長壽東路，我哋繼續往前行。咁如果行長壽東路咧，喺左邊穿翻出去應該係人民路，如果冇記錯嘅話，應該冇記錯啦。咁啊，曾經有一段時間咧，文昌路呢度都改造過，所以咧你係會見到好多面前呢啲屋啊，呢啲住宅樓啊，咁啊同有一部分咧，好似呢啲咁舊嘅咧，就形成一個好鮮明嘅對比咯。呢邊咧繼續係舊鋪打金嗰啲，越嚟越多㗎啦。而家個天咧又準備落雨喎，所以點解咧去完香港之後同老婆冇再周圍外遊就係咁解咧？廣州落雨我都仲 OK 嘅，出到外邊，譬如嘅唔使講，淨係去個從化啫，已經夠煩啦。咁另外仲有咧，講起從化，我咪經常講話有位舊同事喺從化嘅，喺溫泉鎮嗰度住，咁佢已經講話有荔枝啊嗱，即係到時咧就會約埋阿文英咁啊過去食荔枝啦到時睇下文英肯唔肯去先唔知佢要唔要湊孫。我哋繼續行，係咪多咗好多打金鋪啊？咁啊再往後邊咧就賣玉石噶啦，咁咪一條龍嗰啲古舊的東西都係喺呢度可以揾得到啊同埋咧過咗中間嗰一段啊，就開始會見到一啲餐廳，都有不少啊，等陣推薦俾大家。第一間係呢個我唔係推薦俾大家，我未食過，新開嘅喎，西關和福記又係唔係好大個鋪頭嘅，鮮蝦薄皮大雲吞唔正宗嘅喎，不過我唔知人哋有冇係真係好大啊，係新開嘅，有機會試下啦，正宗雲吞其實係細粒嘅，仲有呢個都開到嚟呢度。黃記湛江雞喺海珠區都有個分店，我哋都試過。原來咧99年開店，怪唔得啦！食雞專門店，難道佢又係竹溪旗下叫咗呢個名？不過或者人哋冇註冊到啦。anyway 都好食㗎嚇。我哋食過同福路嗰間，第二個咧就斜對面，大家睇唔睇到向群飯店？係啊，呢度都有向群飯店。不過咧，呢個就咁嘅，呢個應該係加盟嘅。但點解我知？其實咧，我係識個老闆嘅，或者講其中一個老闆啊。因為點解咧？佢其中一個老闆咧，
就係我以前嘅街坊嚟嘅，咁啊係阿叔叔嚟嘅，就唔係同我同齡嘅，就同我阿叔啊、舅父啊嗰啲咧就好老友嘅，由細玩到大嘅。曾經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啊，我哋一家人即係同埋阿叔啊、姑姐啊嗰啲食飯咧，都係會嚟呢度㗎。咁佢哋啲菜式都係好懷舊㗎。咁啊我哋識嗰個叔叔咧就好風趣嘅個人，就唔係話嗰啲好古板啊嗰種啊，有執胡鬚嘅，係啊。價錢係點咧？價錢係五柳蛋28蚊，咁唔貴喎。經常我哋係會用一個五柳蛋嚟做一個標準嘅嚇。隔離仲有燃燒，嗰個唔關事嘅，就係呢邊香群飯店。乜嘢好處咧？其實就係咁嘅。再往前行少少咧，就已經係上下九步行街嘅。我已經好耐冇見過佢㗎啦，好耐冇嚟過呢度食飯㗎啦。因為點解咧？以前啊，同老婆啱結婚嘅時候咧，小朋友細個啊，咁唔使坐好多位。而家咧個個都抱住啲自己啲小朋友好大個啦，咁咧佢嘅餐廳係好細嘅，坐唔落，所以冇嚟呢度食啦。咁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啦，幫襯下我隔離鄰舍啊，係啊，我哋咧會叫佢名好有趣嘅。唔知而家退休未啊？就係一個煙仔嘅牌子啊，萬寶路我哋會叫。至於佢全名係咩，其實我哋唔知。起碼我唔知。嚟到前邊呢度咧，咪就已經係上下九步行街咯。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睇下出品如何啊，幾好傾啊，老細。就係前邊度已經上下九步行街。呢個位置咧，咪就係廣州酒家咯。其實好易認嘅啫，廣州酒家。前面咧呢度文昌路行前少少就我親戚嗰間，唔係親戚，隔離鄰舍嗰間鋪頭。呢度廣州酒家。咁至於前邊咧就早幾日帶大家睇過嗰個葡韻美食嘉年華，今日唔去啦，咁早唔會有人嘅。我哋行翻去右邊坐地鐵。咁其實再行咧就唔係叫做文昌路㗎啦，繼續嗰一段應該叫18浦南啊，如果冇記錯嘅話。係啊，咁文昌路都已經行勻㗎啦。咁文昌路咧就以上下九呢度作為結束咯。就嚟到呢度咧，大家又可以想像得到南北走向同埋東西走向咧，基本上咧喺附近已經同大家行過晒。龍津路啦、多寶路啦、寶華路啦、長壽路啦，係咪？咁長壽路佢有分東西，因為廣州啲路好有趣嘅，有啲咧佢係有分南北，譬如話文昌路咁樣，或者中啦佢唔會成條路咧落雨添，成條路咧都係叫一個名嘅，少少似咩咧？譬如香港，譬如話德輔道好似有分中同埋西嘅嚇，如果冇記錯嘅話，但係香港就唔會咁樣太多用咁樣做法嚟分開啲路，廣州就會。呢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地方係清平路，不過已經落起雨上嚟啦，咁咪要翻去。同埋好處係咁咯，落雨有騎樓行，喺廣州唔怕落雨啊！繼續往前行咧，就上次我帶大家去周圍揾嘢食咧，長壽路地鐵站。大家明白大概嗰個範圍。其實你只要圍繞陳家祠地鐵站啦、長壽地鐵站啦、中山八啦，都唔會爭好遠嘅。仲有平安大戲院啱啱經過，你仲可以喺度睇翻出戲添。如果落雨嘅話，咁但係咧上下九呢度咧，尤其第10鋪呢一段啊，就好少話嗰啲坐低茶座啊、飲杯咖啡就冇嘅。我覺得應該要搞多啲呢啲小食啊，飲下咖啡啊，好過賣呢啲咁樣，都唔好鬼影佢啊咁喎。雨嘅廣州又有另外一番風味喎，又唔係炎炎夏日嗰種感覺。睇下啲舊屋，呢啲有加固過嘅，上邊好似仲有人住喎。左邊呢度有人住，起到咁高。西關咧，仲有一個好重要一個部分咧，就係最舊嗰個西關，什麼大同路啊、杉木欄路啊，嗰咩仲有啲咩啊？仲有咩和平路啊嗰啲咧，就喺呢度過去嘅。
咁下次再涉獵啦嚇，因為已經落雨啦。嗰邊都仲有好多嗰啲好地道嘅美食嘅，下次再去。至於第十寶路當然有呢個啦，之前喺度遇到兩位觀眾啊，喺紐西蘭翻嚟㗎，應該係紐西蘭㗎嚇，睇得好開心啊，食得亦都好開心，同埋仲有咧鹹煎餅咧，呢個係唔錯㗎，邊間錯就唔講啦嚇，想唔想知邊間錯？留言話俾我，問我，我話俾你聽，係啊，錯得好犀利。今集影片都到呢度結束先啦，我都係時候要翻去，因為落雨啊，天氣唔好，而家9點鐘，下集見，拜拜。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記得幫我點個 like，下集見，拜拜。